好熱咧就會好熱就會生熱痱係咪？係啊。如果熱痱咧成日出咧，有可能嘅皮膚嘅膚質咧就有啲問題。咁呢個咧要經常揾啲濕嘅紙巾、濕嘅同佢抹一抹佢，同埋呢啲衫咧一日要換3次。係啦，一日要換3次啊！如果你換得少咧，個衫咧會積聚咗喺度就唔得。少少咧，嗰個青筋掹鼻梁，無事喊山長，會有少少呢個情況。有可能咧，小朋友咧，佢嗰個汗咧係有啲濕氣，濕氣太重嘅小朋友咧，佢好多時咧，佢嗰個毛囊同皮膚咧，就係因為佢個濕黏性個汗黏性過高，就會黐住皮膚咧，就會出現痕癢。咁呢種痕癢咧，如果你冇及時抹開咗，個毛囊閉塞咗，一塞咗時間一長咧，就會出現痕啊、紅疹啊，或者其他想發出嚟嘅嘢。我哋 check 清楚。好，第一件事咧，要減少佢嘅熱，佢唔可以太過熱，譬如啲毛咧一吹咗咧，要久唔久又要同佢退一退先得嘅。好，冇事，好，咩事。